將愛情至死地，不願懂這個道理，不接受分離。誰願意不理？流浪在半生怎去預備？情義我一生銘記，留在世上絕沒罪美。既然我愛着你，痴心也埋葬此地，生命中主角是你，真愛是苦味。就算我哋點樣祈求上天，但係唔好嘅事都總係會降臨。再係咁落去嘅話，商人遲早都會被攻陷。我哋而家應該點做好啊？我真係唔想見到商人會有啲咩事啊！方法只有一個，只要佢哋嘅大汗一死，咁佢哋就會撤退。喺選出新大汗前，佢哋都唔會發動任何戰爭。咁就要殺佢哋嘅大汗。過兒，雖然好難先成功，但係而家只有呢個方法嘅。楊兄弟，我同你一齊去殺蒙古大汗。我哋喺戰場上應該同生共死，所以我要同你一齊去殺死蒙古大汗。其實我一啲都嘗試過去殺死蒙古大汗。原來郭伯伯都去殺過大汗嘅。講得冇錯，不過好可惜失敗咗。人多好辦事，所以我好希望同你哋一齊去。我都要一齊去，只要有楊大哥喺度，我咩都唔會驚嘅。咁我哋一齊行。為南宋義劍，好。所以後復前，以為係我細侄邊個國，好似係少少事。蒙古大汗，我要同你決一勝負。大家上！請稍作迴避，呢度都係暫時交俾屬下同其他士兵。請大汗先返軍營，我唔會走嘅。咁就事不必定，有所冒犯，此地不宜久留。
史大汗亦都唔應該同呢個小子硬碰嘅。我唔會走，面對敵人我唔會退縮。無哥大汗，你快啲出嚟同我比先！請大汗恕罪。冇打比，你有冇就得個比先啊！帶你嘅士兵翻去無辜。你用磁力單憑你就竟然想殺我！點解會咁㗎？大哥，大汗！你呢個小子居然夠膽殺死我大哥！我見你殿下，請殿下冷靜，我哋要先帶兵離開。你話咩話？而家形勢好危險。我都好明白不必你殿下嘅感受，但係而家呢個時候，繼位嘅事比較重要。而家蒙古國內仲有其他派系嘅人，佢哋知道大汗死去嘅消息會爭奪皇位，殿下要比佢哋更加快。幫大汗報仇嘅事當然緊要，但係而家當務之急就係盡快翻去大漠，或者稍有差池，咁殿下嘅皇位就會不保噶啦。好，撤退！打敗蒙古達子啦！我哋打敗蒙古達子啦！
拯救咗南宋整個國家。呢現象，個兒都係覺得國家帶你多年嚟嘅教訓，今日先至可以有幸為南宋出一分力嘅。你已經超越咗，你所求嘅應該係自己堅強嘅意志同不屈不撓嘅毅力，所以先有今日嘅成績。你會係皇上青史嘅英雄，我白白引以為榮。我相信喺南宋之後所有嘅百姓都永遠記得有一位神雕大俠，楊過就係我哋嘅神雕大俠。郭靖等人擊退蒙古軍，其後佢哋一行10數人一齊登上華山，拜祭晒佢多年嘅武林高手。嗰度的確係一個令人難以忘懷嘅地方。呢度就洪七公同埋歐陽鋒嘅墳墓，過咗咁多年，仲有咁多人嚟拜㗎。義父，前輩，呢度風景真係好好喎。呢度真係令人心曠神怡。全天下嘅武林人士，當年為咗爭奪九陰真經，聚集喺度，仲經過一輪打鬥。而家回想起嚟，真係令人難以置信。乜嘢九陰真經啊？都係我哋年輕時候嘅事啦。當年為咗爭奪呢本武林秘笈，一燈大師亦都上到嚟華山，仲有喺度長眠嘅歐陽鋒，已故嘅丐幫幫主洪七公，仲有全真教嘅掌門王重陽。諗翻起上嚟，已經係50年前事。經過多關打鬥，結果由我師兄王重陽勝出，贏得九陰真經。咁耐之前嘅事，係咁當時我爹你都仲未曾出世㗎。你整得傻女嚟，咁就當然係未啦。我同周伯通係喺第2次華山論劍先上嚟，都已經25年。天下5絕當中嘅北丐西毒中神通已經逝世，仲有咩人可以稱得上係5絕呢？但係我就覺得，如果要揾一個人代替其中一個嘅話，咁一定係非我阿爹郭大俠莫屬啦。咁當然啦，我爹又係洪七公嘅二弟，一定當之無愧。咁再兩個位空咗出嚟。我係中神通嘅師弟，武藝尚算出眾。如果將中神通改為中環洞，唔知大家有咩意見呢？冇，我只係同大家開下玩笑咋，大家唔好當係真㗎。周伯通，係你以後就係5絕嘅其中一人，咁你以後就要俾心機，唔好令大家失望啦。係要再選5絕，雖然楊過年紀尚輕，但係以佢個武功修為，絕對配得起5絕嘅名聲。歐陽鋒係個義父，佢大有繼承之理。歐陽鋒係西毒，但係楊過心腸手段都唔毒辣，不如叫做西狂更加好。楊過呢？楊大哥。楊過協助郭靖擊退攻打大宋嘅蒙古軍，佢被封為神雕大俠，同小龍女嘅事蹟更為後人傳頌。有時我亦痛恨你，竟將愛全至死地，不願懂這個道理，不接受分離。誰願意不理？徒郎在半生怎去預備？情義我一生銘記。
留在世上全沒趣味。既然我愛着你，痴心也埋葬此地，生命中主角是你，真愛是苦味，等到夢至死。請稍作迴避，呢度都係暫時交俾屬下同其他士兵。請大汗先返軍營，我唔會走嘅。咁就說翻俾你有所冒犯，此地不宜久留。而且大汗亦都唔應該同呢個小子硬碰嘅。我唔會走，面對敵人我唔會退縮。冇哥大汗，你快啲出嚟同我比試。請大汗恕罪。冇打比，你有冇就得我比試啦。最青年落風，但係你嘅士兵翻咗無辜。你有此嚟單憑你就竟然想殺我，